Hello， 歡迎收睇肥東 Michael 住好啲，我係肥東 Michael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icky。好啦，我同 Micky 咧今日咧再次嚟到我哋坦洲嘅呢個銷冠盤啦，亦都我哋一個中澳春城呢個樓盤嘅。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就係想分享我哋中澳春城嘅5期44座呢個全新加推嘅戶型啦。咁可能呢個戶型咧，亦都之前咧可能有朋友都睇過我哋嘅視頻啦，咁亦都有所了解啦。咁就係最新嘅89嘅一線河景單位咧，以及我哋呢個120方嘅4房雙露台戶型嘅。咁現時嘅話咧，呢一個靠左邊呢一戶嘅03戶呢個89嘅河景單位咧，已經剩翻少部分嘅樓層啦。而家咧準備加推另外一邊04戶型嘅呢個戶型啦，就係睇另外一邊嘅，即係睇到有少少嘅6期嘅園林景觀啦，加埋河景為主嘅嚇。咁我哋呢一邊咧，目前嘅一個單價咧係14,600蚊嘅單價。如果高層啲咧，就會稍為貴啲啦。咁如果似我哋細面積嘅單位咧，似我哋89呢啲河景單位咧，均價要去到15,500左右嘅一個單價嘅嚇。因為河景咧就會貴翻少少嘅，而且細積單位嘅單價都會貴翻少少嘅。咁我計過啦，如果按照現時嘅最新政策嘅一個優惠咧，成個優惠 total 落嚟嘅話咧，係208,000嘅，加埋我哋嘅月供補貼啦、兩地牌補貼等等嘅優惠咧 ，total 落嚟係208,000，然後咧就抵翻個房價咧，先有現時嘅呢個折後嘅一個單價嘅，15,000幾嘅一個單價，所以佢係補貼咗入去好多嘅一啲折扣噶啦。如果唔補貼嘅話咧，甚至去到16,000幾呢個單價嘅。咁現時我哋呢個89嘅話咧，總價落嚟咧，計佢中層咧135萬左右嘅呢個價位嚇。咁如果我哋再往高少少嘅話咧，可能就貴啲。但落嚟嘅首期咧，大概1.5成首期係21萬左右，月供30年大概係6,300蚊嘅。所以相對嚟講咧，你20萬左右咧就可以入手咁靚嘅河景單位咧，亦都係比較少見嘅。咁同埋咧，現時我哋亦都嚟到89嘅呢一個44座嘅呢個4樓呢個示範單位嘅。咁再次展現一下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俾大家睇一睇，回顧一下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好啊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亦都係我哋03嘅樣板間啦嚇。咁同04最大區別係咩咧？就係鏡面相反，即係04戶型咧係隔離，03係靠呢一邊嘅。咁我哋從入門咧，亦都可以睇得出啦。咁我哋嘅鞋櫃咧，以及我哋呢一個儲物櫃咧，就係擺喺呢個位置嘅。不過鞋櫃咧，佢就稍為會偏細少少，就係呢個位置嘅。就係我哋嘅鞋櫃擺放位置。咁我哋平時啲包包鎖匙就可以執喺呢個位置啦。當然呢一個廚房咧係改動咗嘅，但係你可以睇到個廚房咧係好深嘅。對，是比較長。冇錯啦，咁佢剝咗之後咧，仲做咗個灶台喺呢個位置啦。然後再擺翻咗我哋呢一個長型嘅 L 櫃，L 型嘅廚房啦。咁當然呢個廚房係做咗少少手腳嘅嚇。喺我企嘅呢個位置，呢條廚位呢度咧，佢已經把呢個生活露台剝咗噶啦。即係相當於呢一個現時整完嘅效果咧，係推咗我哋生活露台，冇錯啦，推咗出去嘅效果。所以佢廚房咧變咗一個長 L 型嘅。我相信中意煮飯嘅朋友一定好中意呢個設計。是的，冇錯啦。其實大家都可以參考這種設計的。係啦，咁呢度仲做埋中灶台啦。咁平時如果係2個人居多嘅情況下咧，就可以選擇喺呢度用餐啦。冇錯。咁我哋餐台位置都可以睇到啦。亦都可以擺一個4到6人嘅餐台係冇問題嘅。其實佢呢個風格我好中意嘅，就是那種奶油風。係啦，奶油風啊，咁成個牆身你會睇到啦，極簡風格，係啦，比較白色嘅一個偏黃少少嘅奶油風格啦。咁我哋成個廳嘅話咧，冇太多嘅一啲好花哩碌嘅嘢。對，其實反而這樣會顯得整個房間更大。冇錯啦。咁我哋牆身背景你都睇到啦，佢冇做太多嘅調整，只係呢個部分度加咗幾個我哋嘅展示架喺呢度嘅啫嚇。對。冇太多嘅一啲改動部分，牆身仲係保持喺呢一度，就油咗層漆，然後咧上面仲係做咗一個好簡約嘅天花啦嚇。基本上可以話冇天花嚇，基本上冇做天花嚇。對。就係做咗層鋪頂，然後咧就係做咗個吊燈嘅。咁成個
餐客廳你可以睇到啦，佢開間係 O K 嘅嚇。咁睇落去咧，我如果唔講，你絕對以為成8平方嘅餐客廳嚟㗎。咁呢個開間咧係有3.7米嘅，可想而知呢個客廳係好闊落啦，係咪？咁加埋佢封埋露台嘅效果咧，仲加之大，就顯得這個廳更深了。走進來就覺得很深的廳。因為點樣咧？我慢慢同大家解釋啊。因為我哋嘅示範單位咧，佢係正常嘅交標嘅情況下係有趟門嘅。然後係冇封窗嘅嚇，因為我知道有啲朋友唔中意封窗嘅，咁所以佢呢度咧就冇封窗嘅，所以成個露台佢係一種保留係原始嘅露台俾你嘅嚇。而且大家可以看啊，這虛線這個位置畫過來呢，就是我們花池的位置了，也是贈送面積的。係啦，咁成個露台咧唔單止送一半，仲計埋花池嘅呢個位置再送全數，都係送一半嘅情況下咧，即係成個露台咧。係基本上佔咗差唔多接近2/3嘅空間係送俾你㗎啦，即係話可以話相當於一大半係送俾你嘅。然後我哋仲加埋做埋展示效果，洗衣機、烘乾機擺埋之後嘅效果，係啦。咁成個做完櫃嘅話咧，你成個收納櫃你睇非常之深嘅呢個櫃，好深嘅櫃嗱，基本上我成個手臂擺落去嘅效果係有我手臂咁長嘅嚇，大概差唔多90公分左右嘅收納櫃。整埋之後，你成個露台仲有咁大，你可想而知呢個露台幾大嘅。咁呢度咧最靚嘅景觀係咩咧？就係呢條河景啦，冇錯啦。包括我哋啱先04又好啦，而家係最新加推嘅04單位咧，都係呢一種景觀嘅嚇。咁佢偏向少少隔離呢個綠旗嘅園林景觀啦。佢有一部分呢個側邊嘅窗移喺呢個位置咧，就睇到部分嘅綠旗嘅園林景觀，但主要咧係以河景為主。其實真的有不少朋友衝着這個河景過來看的喎。係冇錯，因為呢度咧。第一個視線，如果你高層嘅話咧，係冇遮擋嘅，視線靚嘅。咁有啲人中意開揚嘅景觀情況下，呢個對面係唔會有改變嘅，係我哋一個陸地公園嚟嘅，所以前面嘅河景同埋陸地咧係唔會再有改變嘅。其實從屋企裡面看出去的視野呢，都很開闊的。冇錯啦，所以佢就唔受任何遮擋，所以無論高層低層咧，都好靚仔嘅景觀下㗎，view 係非常之靚嘅。是的。嗱，咁第一間我哋嘅房間啦，都係呢個客房，都係睇住我哋嘅呢個河景嘅。咁但係呢度咧就係做咗3房1衛嘅戶型啦。就冇套間嘅。是一衛的設計，是的，大家可以看到淋浴間的空間也非常的寬，然後這裡也帶有一個明窗的設計。冇錯啦。咁我哋咧就睇翻啦，呢個示範單位係改動咗咩咧？就改動咗。喐咗間房嚇，剝咗佢打通之後咧，變成一個大嘅衣帽間。對，咁你可以睇到呢個改造完嘅衣帽間之後咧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就變成一個大兩房啦。咁無論係呢個房間又好，或者我哋嘅主人房好，都可以看河景。270度係冇任何遮擋，係全部睇晒我哋嘅河景嘅。所以呢個亦都係佢吸引嘅點嚇。咁我哋嘅主人房可以睇到啦，3邊落床不單止，我哋中澳交標嘅時候咧，個窗台係剝晒嘅，所以呢度係佢後期加嘅窗台，所以佢可以做咩咧？做我哋嘅化妝台啦，仲有平時我哋可以坐喺呢度嘅地方，冇錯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係一個7字形嘅窗台，咁可以睇翻兩邊河景，你睇下。成個河景你係冇死角睇晒嘅。其實在這裡做一個飄台的這種設計都完全 OK 啊，因為這裡可以看到我們的河景，所以平時呢，我們可以坐在飄台的位置去觀賞我們的河景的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我哋下邊咧仲有一個我哋東南西北各一個門噶嘛，咁係我哋呢個北門呢度咧，下面一出嚟。到時候我哋已經整咗七七八八，而家淨差啲綠化未整好噶啦，就會可以食飽飯，可以喺樓下度散步，係冇問題嘅，好寫意嘅呢個環境，真係好愜意。係啦，咁冇錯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89平方嘅3房啦，仲有一個82嘅咧，都帶大家睇埋一個我哋82嘅雙露台戶型啦，一齊跟住鏡頭我哋睇一睇82方嘅4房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呢個120方嘅戶型啦，亦都係雙露台嘅4房2次嘅，而且包括主人房也做到南北對流哦。冇錯啦，咁其實相對嚟講，佢可以話係3個露台啊，呢間房間嘅戶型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02戶型啦嚇。咁呢個82方咧，我哋前幾條視頻咧，其實都同大家分享過，我哋都係最新加推。喺我睇過中澳入邊戶型亦都最靚仔嘅。其實 Miki 都好喜歡這個戶型的，包括現在我們所站的這個開放式廚房的位置，大家可以看一下這個示範單位，其實做的真的好漂亮。冇錯，這個島台連接着餐台的位置。係啦，其實如果你哋中意示範
示範單位呢個格局咧，其實可以揾我哋嘅專人按照佢呢個咁樣參考設計就 O K 噶啦。對，係啦，咁我哋嚟睇下呢個百葉坊有咩唔同啦。首先睇下呢個百葉坊咧，入門呢度咧，佢做咗個細節喎。你可以俾個鏡頭俾大家睇一睇，咁樣吊住。其實我哋呢個入戶呢個門啊，佢係冇直對我哋嘅房間嘅喎。呢個位置啊真係 O K 嘅喎。佢呢個細節做得好好嚇。因為我哋呢邊嘅人咧有啲會送風水嘅，所以佢如果係直衝住咧係唔好嘅。其實對，特別是做生意嘅朋友很講究這些，好講究嘅。對，咁呢個佢嘅細節做得非常之好，我覺得佢係冇直對我哋嘅主人房嘅門啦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呢邊咧，其實係正常交付都係有我哋嘅趟門嘅嚇。是的。咁係正常，呢度係牆啦，咁牆身一到呢度係趟門啊。咁呢個廚房其實空間好大。是的。我可以話係呢個百葉坊嘅廚房要比之前啲廚房係大成倍多嘅。咁之前嘅廚房可能一半嘅啫。其實就是因為示範單位呢做了一個改動，所以顯得這整個廚房的空間會更大。冇錯啦，咁佢而家做埋我哋嘅灶台啦、中灶台啦，同埋我哋嘅餐廳係連住嘅，擺咗個細圓台係搭配咗。包括滔哥身後呢，可以擺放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。係啦，呢度就可以擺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之餘咧，我哋呢度仲可以做一個 L 型嘅一個設計啦。是的。然後你可以注意下呢個廚房嘅窗係好大嘅。所以你呢個廚房係絕對唔怕暗嘅。咁我哋咧就睇翻呢一邊嘅一個餐廳位置。其實餐廳位置咧，佢擺呢張台咧係為咗好搭配呢個呢個中灶台啫。咁如果我覺得正常嘅情況下，我哋放圓台，6到8人嘅圓台完全冇問題。是沒有問題。係啦，包括做埋酒櫃都得嚇。咁我哋從呢度開始咧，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。對，生活露台呢，也是給大家已經推出去了。冇錯啦，咁佢呢個示範咧做得好好啊！呢個設計師，因為呢度咧亦都係望住我哋河景嘅，所以我哋平時喺呢度咧喝茶看河景、飲茶睇河景係好 OK 嘅嚇。呢個景觀，呢個 view 係超級靚嘅。咁平時又可以同朋友或者兩公婆去坐喺呢度傾下心事，睇下我哋嘅河景啦。好有 feel 啊！而且高層嘅話咧，仲可以睇到遠景、山景都可以睇得到嘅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生活露台啦。咁我哋全部示範單位啲露台都係推出去㗎啦嚇，因為顯得個空間會大啊。咁我哋再睇下我哋近4米嘅廳啦，係好闊落嘅。哇，好寬！滔哥，我們展示給大家看。你看嗱，咁我哋呢度其實係咁樣嘅。我哋呢度仲加咗背景牆嘅，如果唔加背景牆，呢度可能再少多15公分左右，所以呢個廳係好大嘅。咁我哋睇一下我哋上邊呢個咧，亦都做到一啲簡單啲嘅吊頂啦。咁我哋入嚟呢度咧，從呢個位開始，我企呢個位開始就係我哋嘅大露台啦。呢個露台大好多，唔係大少少，大好多。咁而且都係雙面嘅採光面。今日係打風啊！要落暴雨啊，所以今日係冇乜陽光嘅。而家下晝3點零鐘咋，咁你都可以睇到光線並唔差，並唔差嘅光線。咁呢度就係我哋雙露台嘅南北對流啦。咁我哋一齊睇下房間咧有啲咩內幕先。首先我哋入去睇一睇呢邊。我哋睇一睇呢個主人呢個衛生間。咁呢個衛生間亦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。冇錯。咁佢呢個衛生間會大唔少啦。咁包括我哋呢度咧。剝咗之後做咗一個多功能間，書房、K 房、咖啡房同埋我哋嘅瑜伽室都可以做喺呢度嘅。當我剝咗之後，我覺得佢 OK 嘅嚇，咁佢做咗個摺疊3折疊門。其實書房係最合適，我覺得嚇，書房 OK， 客房都 OK 嘅。包括大家可以看到，這個位置呢，也是2個房間打通了，從中間打通了，然後做了一個合併的兒童間，哇！這個房間好大，顯得很大。對，其實如果有即係上次講過有2個小朋友啦，仲細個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咁做嘅，因為咁樣唔單止可以增進佢哋嘅感情之餘咧，仲可以一齊學習啦，一齊進步啦。而且有這麼大的活動空間，我覺得是最好的設計。冇錯啦，咁有兩兄妹又好，或者2兄弟又好，可以同時喺呢度玩具分享啦。有一個屬於自己的小空間，很好。係啦，玩具分享同埋咧，可以喺呢度整唔同嘅一啲佢平時嘅一啲，譬如話積木啦、樂高啦等等，係可以喺呢個空間進行嘅。所以佢咁樣做係 OK 嘅嚇。咁再大啲嘅時候咧，就攞一個牆布或者係攞一個硬板隔開佢 OK 嘅啦嚇。咁我哋再睇睇呢個主人房。哇！呢個主人房正啊。對啊，還可以放一個浴缸。對。
OK 嘅。咁其實我最中意呢個戶型咧，就係主人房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呢度唔單止有咁大個空間之餘，主人房嘅空間真的超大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大家會覺得，衣櫃擺邊啊？冇急住，衣櫃衣帽間喺呢度，衣帽間喺呢度係一個180度轉角位嘅河景啊！而且我哋喺呢個化妝台，可以一邊化妝一邊睇住咁靚嘅河景啊！是的，好有 feel，心情都愉悅啲啦。同埋呢度咧就做咗到頂嘅我哋嘅衣帽間。對，大家可以轉過來看呢，我們主人房可以放一張1.8米的大床之外，還可以做到3邊的落床位。而且除此之外，大家可以看一下這個空間，這裡的空間。包括這裡的空間都可以放一個按摩椅。我記得上期 Miki 跟濤哥也有提過，這個空間完全可以擺放一個大的按摩椅，都是完全 OK 的。冇錯，因為佢窗台係駁咗嘅。而且大家看過來呢，這邊也是主人房，是有2面採光的。冇錯啦。給大家看一下，直接看到我們的河景的。係啊，所以話呢個景觀咧，同埋呢個 view 係真係好靚嘅。是的。咁點解佢呢個百二方要比之前靚咗咁多咧？首先我覺得最有改進嘅就係第一個廚房大咗1倍，即係大咗非常之多嘅。咁第二就係佢嘅一個設計感咧更加細節咗啦，而且主人房係南北對流，而且有衣帽間睇河景嘅景觀嘅，所以呢一個咧係要比之前嘅戶型百二方戶型咧係靚唔少嘅，呢個係不得不承認嘅。咁當然啦。各有各好啦，係咪？咁每個人可能中意嘅嘢都唔同啦，加埋佢而家改良咗個戶型格局咧，更加實用、更加細節啦，係咪 ？OK， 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現市44座嘅一個最新嘅一個示範單位，120平方嘅。好啦，咁如果咧中意我哋呢2個戶型嘅朋友咧，記得可以點擊我哋上方嘅二維碼，掃一掃就可以聯繫我哋。即刻 send 資料俾你睇一睇啦！咁靚嘅單位，你仲未心動咩？我哋下期再見到各位朋友，拜拜。